呢棵係木瓜嚟嘅，之前好似個幾兩個月移植落嚟嘅。咁呢，就唔知係真唔好彩之假唔好彩啦。之前種過一棵又係呢個位喎，咁呢就係公嘅。而家呢棵呢，又係公木瓜喎。嗱，呢公木瓜花係咁個樣嘅。哎呀，我要上網研究下，睇下有冇得救先。之前嗰棵我就斬咗，係啦，斬咗，咁咪變咗就又要重新移植過種過，就又遲咗半年。咁呢，而家呢一棵我睇睇上網有冇得救，睇睇有冇得方法唔使斬咗佢，即係我覺得幾可惜咯。種得咁靚，好密啊！你睇下，但係有好多花，不過係公花，好隨枝。我都唔知道點解會咁啊！點解我種親都係公嘅？同一個位置會唔會關事係個位置問題呢？係啦，咁另外有一棵，本身我係種咗2棵，另外一棵呢，我就送咗俾鄰居，送咗俾 neighbor，即係咯。咁下次亦都係一個教訓咯，等到佢長出花先好送俾人。